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啊，大家嘅思敏仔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中山思敏仔嘅 channel 啦。相信各位朋友仔咧，各位香港嘅街坊咧，都好中意食我哋中山嘅乳鴿啦。咁今日咧，思敏咧就帶大家嚟到咗一個食乳鴿最方便嘅屋苑啦。步行5分鐘咧，就可以食到我哋食期最美味嘅呢個乳鴿啦。我所在嘅位置咧，係屬於我哋中山嘅城區遠洋天住2期呢一邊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呢一個屋苑。咁呢度咧係全新嘅第4代大平層啦。步行5分鐘可以到我哋嘅恒大綠洲商圈。咁步行8分鐘啦，咁過一個紅綠燈咧就可以到最出名嘅呢個天虹商圈啦。中澳天虹悅嚟，佢入邊嘅話咧咩都有齊晒噶啦，健身啊、吃喝玩樂啊、買嘢啊、縮片啊，全部都係齊晒噶啦。可以滿足到你日常嘅呢個吃喝玩樂娛樂都係可以滿足到噶啦。咁今日睇呢個樓盤呢，佢嘅一個園林呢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佢而家喺度賣緊嘅呢，就有呢個116方到127方嘅大平層啦。大概一個均價呢，就喺15,000到21,000之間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去實體樓睇一下佢嘅示範單位。咁我哋一齊去片啦。咁佢負一呢邊咧，仲有呢個健身房嘅嚇，呢啲健身器材咧都係全部有齊晒噶啦，仲有呢個會所嘅，咁仲有呢個中式化嘅一個園林設計啦，係非常之靚嘅下沉式嘅會所，仲係有埋佢嘅恆溫泳池啊等等。行翻出嚟咧，就係我哋負一嘅呢個園林啦，小橋流水人家嘅 feel 啦。咁我哋買樓咧，一定要睇翻佢嘅車庫整得好唔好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遠洋天住嘅呢個車庫啦。嗱，佢係做咗呢個豪宅嘅一個標配嘅，你可以見到做埋晒呢個油漆啦。咁佢呢個車位嘅一個距離咧係非常之闊嘅。你停車嘅話咧就唔驚話揩到隔離啊，或者唔好停車啊之類啦。再同大家講下遠洋天住嘅呢個發展商啦，我哋嘅遠洋集團。咁遠洋集團咧，佢係喺07年咧喺香港上市嘅。咁佢嘅呢一個股票號咧就係03377，係比較有實力嘅發展商啦。喺中山開發嘅樓盤咧，亦都係比較多嘅。咁著名嘅呢個遠洋城啦，亦都係由佢嚟開發嘅。中山嘅博覽中心啊，亦都係由佢嚟打造嘅。可想而知，發展商嘅一個實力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雄厚嘅。咁佢咧亦都係一個豪宅嘅時代啦。遠洋世家、遠洋天住我哋嘅1期啦，咁2期我哋嘅萬和系列啦，亦都係升級咗嘅。咁我哋跟住思敏嘅鏡頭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OK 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實體樓呢一邊啦。咁你可以見到佢嘅呢個外牆咧，亦都係貼咗呢個瓷磚嘅。咁入戶大堂咧，亦都係做得比較高大上嘅嚇。佢有咩呢個大理石啦。咁跟住思敏嘅鏡頭，每一層嘅樓下咧，亦都係有佢嘅呢個飯會所嘅。平時咧你可以喺呢度坐下休息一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。OK 啦，而家思敏咧就帶大家上到咗我哋3樓嘅呢個示範單位裏邊啦。我哋而家先睇咧係我哋呢個116方嘅示範單位。我哋116方咧係做到咗4房2廳2個洗手間嘅。咁可以見到係配咗10個呢個取光面嘅270度嘅一個取光啦，仲帶埋呢個闊景陽台嘅。咁而家帶大家入嚟參觀一下。咁入門咧，右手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。咁到時我哋交樓俾你嘅時候咧，呢度咧係有翻呢個趟門嘅。我哋咧就將洗衣機咧係擺喺咗呢一邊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一個陽台嘅位置嚟嘅。呢邊係我哋飯廳啦，我哋都可以擺翻一張圓形嘅餐台嘅。咁佢116方嘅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喎。咁呢度咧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房間。咁我哋咧做咗一個書房啦，跟住思敏個鏡頭嚟感受一下佢呢個廳。你見到佢呢個廳咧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大嘅陽台，景觀陽台，睇翻我哋嘅小區園景。咁我哋睇完咗客廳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去參觀一下佢嘅休息區位置啦，同埋洗手間嘅一個佈局。
咁先嚟嘅話咧，喺呢邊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啦。我哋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嘅。咁呢邊咧係一個洗手間啦，做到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。咁最後呢度咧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啦，係連通咗我哋嘅一個景觀陽台嘅。咁 view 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喎。呢個咧係一個飛機型嘅一個戶型啦，邊咧係其中嘅一邊啦。咁喺我左手嘅呢一邊咧係我哋嘅主人房，同埋頭先嘅書房。咁而家咧入嚟感受一下我哋嘅主人房。咁呢邊主人房嘅休息區亦都係做得非常之闊嘅。呢邊可以睇我哋嘅小區園景嘅。我哋116方，你可以感受到呢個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佢呢個嘅話咧，大概一個總價咧亦都係200萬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想要4房嘅，咁預算咧又喺200萬左右嘅話咧，就揀翻我哋嘅呢個116方嘅。咁我哋睇完咗呢個116方啦，跟住思敏嘅鏡頭，大家去睇一個大面積嘅。我哋呢個咧係2梯4伙嘅嚇。對過嚟咧，仲有2伙人家嘅，兩邊咧都係142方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單邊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個示範單位142方，亦都係4房2廳2個衞生間嘅。一入門咧，先感受一下我哋嘅客廳，16米幾嘅呢個大橫屏啊！哇，呢個採光面真係靚仔。南北對流，通風同埋採光效果咧係認真唔錯嘅。咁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啦。咁平時嘅話咧，你可以坐喺呢度飲下下午茶啊，睇下書啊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嘅參觀一下我哋嘅一個入戶呢一邊啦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咧呢個子母門啦、張隔門啦，咁亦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咁佢呢度嘅話咧，亦係仲有埋呢個人臉識別嘅智能嘅呢個門鎖。佢功能咧，除咗密碼啦，同埋手指模啦，而且咧仲可以人臉識別嘅。咁呢一邊咧係我哋嘅一個放咗洗衣機嘅位置啦，亦都係我哋嘅陽台。平時晾衫啊、洗衫啊，都係可以喺呢邊嘅。咁睇下我哋嘅呢個廚房，廚房方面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長 U 型嘅廚房。呢啲方體嘅呢個櫥櫃啊，方體嘅呢個抽油煙機啊，同埋灶台啊，亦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咁可以見到嗱，我哋做咗隱藏推拉門嘅，呢一邊都係有嘅。客廳咧係我最中意嘅，即係做得非常之闊落。跟住咧，最後咧，我哋睇下佢房間同埋洗手間嘅佈局啦。咁入嚟嘅話咧，呢度係第一間房，呢個主人房都不為過啊！嗱，你可以喺呢邊咧整翻一個衣帽間，或者咧類似我哋一樣咧整翻一個書房嘅。喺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陽光房啦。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，亦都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。咁最後嘅話咧係另外2間房間，咁呢邊咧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，咁一望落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小區園林嚟嘅。咁最後咧帶大家感受一下我哋超大嘅呢個主人房套間啦。咁我哋主人房呢邊咧，我哋係設計咗一排嘅一個衣櫃喺呢邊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。咁呢個咧係142方嘅，15,000呢個單價咧低一啲嘅樓層咧都可以攞低噶啦。咁如果咧你想要視野更加開闊啲嘅，景觀更加靚仔啲嘅話咧，咁你呢個預算嘅話單價咧可能咧就要去到2萬1左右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，就私信思敏啦。